哎呀，有兩隻。這個太高。呢個區域嘅特產啊，蜂蜜、牛羊馬奶。快被停了車。Up and down, up and down. You can camp anywhere. 呢度應該有真係嘅，呢度咧。嗯。2000蚊一晚。呢度喺個村裏邊有間 guest house， 喺 booking 上面都有顯示嘅。咁啊頭先我哋行錯路，好心嘅當地人就睇出咗嗰間屋嘅相片，就話唔係行呢邊，應該兜嚟另外呢條小路呢度。咁而家就去緊啦。啊，呢邊有。哇，好舒服啊！起咗好多，種咗好多花。有個小院子，就係隻大狗。呢間 guest house 係住過以嚟最似 guest house 嘅旅館啊！搞得比較市正啦，有燈啦，房間都係咁樣鋪地下，整兩個床鋪啦，有充電嘅頭，都有成3個啦，2、3，咁啊有個窗仔啊。可能樓上啊，相對講熱少少咯。專登轉入村裏邊嘅一個 supermarket 去買啲嘢，入啲水啦。佢呢度有冰鎮嘅可樂啊，乜都有啊！頭先嗌你聽唔到啊，裏邊仲有空調添啊！你睇下裏邊幾巴閉，有空調，仲有雪糕賣啊！哇！我知咁嘅大鐵籤真係即燒。正啊！好，再有啲配啲洋葱、麵包，嚟啊，喐佢。Если вам еще надо, скажите прямо сразу. Примерно еще 20 минут. 咩嘢啊？俾我睇下。OK。俾我望下。你要位同你講，大概20分鐘。魚啊？係嘛？係。即係哦。唉，正唔正啊？麥當勞嘅味道。柒懵懵食甜筒啊！花。
之後我哋想揾旅館，老闆話冇，然之後但係佢話可以去佢屋企休息下。咁好嘢，係，然之後我哋想沖涼，老闆佢話可以幫我哋揾澡堂喎。係揾澡堂，或者去佢哋嗰度沖涼。哦，喂，老闆娘直接車咗我哋去喎，係老闆自己喺度看檔喎。係但係睇有幾遠啊？冇放開咗翻廣州喎。 3蚊雞。3蚊雞去巴西嘅喎。啊，真係好人好事啊！佢話我哋唔講條件嘅。係佢哋話冇條件，但係都要俾啲錢。啊，俾咩錢啊？我覺得都要俾錢，我哋俾錢㗎，俾1000蚊就好啦。嚟食魚係啦，你。咁又係。食魚1400蚊條。我都覺得好食嘅啲魚啊。哦，應該好食嘅。因為啲雞都有啲味㗎，佢哋識醃㗎。人哋都唔自在呢樣嘢話，你照去我度住啦咁。同埋啲呢啲係意外收穫呢啲啊。呢個係自己屋企啊。哦，有隻狗仔啊！阿富汗啊！最係。Bos. 哇，好熱好靜啊！OK。 Пойдет? Yeah。 Хорошо. 為咗向呢隻狗仔示好，我哋專登拎咗嗰啲麵包過嚟，俾佢食下，證明我哋係同佢 friend 嚟嘅 friend 嚟嘅。哇！好多嘢，好舒服喺度，喺度坐下。又喺入邊坐啊？呢度又坐得，入邊又坐得下，裏邊就有風扇。琴晚就發現部車冧咗，就懷疑係隻狗仔整冧噶啦。今日呢個有利實證就係我呢條輻條有個牙印，導致到纖維都已經破損咗，但係就未斷。元兇呢就係佢啦，呢隻咁嘅狗啊，牙痕又咬斷咗阿寬嘅鞋帶。又幾乎咬斷咗我呢個繩輻條，睇下佢可唔可以捱得住啦？呢條大力馬。人哋早上都唔開門嘅。估唔到呢個岔路口有3、4間銀行，但係呢間呢就冇得攞錢，淨係得呢個換錢。對面就可能有 ATM， 有銀聯 Visa Master 嘅 ATM 機啦，就喺度撳咗2萬，手續費幾多？28個幾啊？
食豬腳飯。想食豬腳飯。龍江嗰只喎。終於上嚟啦，真係唔簡單啊！一嘢揸爆個春袋。聽日我哋又要返呢座山啦，即係上呢座山仲有後邊一座，聽講有海拔3000米。今日就先喺下邊呢個河谷水邊露營啦。有河邊有草地啦。有水，露營。爽。嗱，有個鹿幾正。好耐先。